芬婷，歡迎大家翻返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全家一齊咧喺京都呢度出發，着和服啦。我啱啱咧就已經換咗和服啦，因為咧去着和服嗰度咧係唔俾影相嘅，咁我咧就擺翻間店喺度啦。咁而呢一套咧就係6000蚊啊！我身上呢一套咧就係8000 yen 嘅，包咗啦呢個手袋啦，同埋幫我整呢個頭髮。重點咧佢仲係咧有一個中文導航嘅解説啦，所以你就唔需要驚語言溝通唔到啦，同埋咧佢可以係即場播音啦。接下嚟第3款嘅和服咧就係Tina身上面着緊呢套有少少 lace 嘅新式嘅和服啦，變我係加晒所有可以加嘅配飾咯。其實你咁樣加咧，我都淨係加咗港紙60蚊咋，係靚勁多咯，係。着住和服行京都最古老嘅寺廟之一清水寺咧，感覺咧就好似翻返去古代咁啊！天啊，好靚啊你，啲仙女咁啊！講幾句日文啊！幫我影相啊！我哋終於上到嚟啦！呢度咧可以望到好遠嘅風景啊！影到爆鏡啊！得半個鐘喺度，影夠未啊？天啊！一個鐘啊！影1個鐘啦！天啊，4點啦！影唔到，影完未啊？行咯。快啲啦，去第2度，仲有好多景啊嘛！影相真係要校啱時間啊！好似而家咧係一個3點鐘嘅時間啦，啲陽光打落塊面咧，真係影得唔係咁好睇，所以影極咧都仲未有滿意嘅相咯。我諗真係要等4點至6點呢段日落嘅時間啊，啲陽光先會好啲啊！喺我哋喺清水寺落嚟咧，呢條街就好多嘢食啦。哇！我爸爸已經衝咗過去，因為佢完全冇嘢做，又冇得影相。佢講：唉，呢個多，哇！飲翻杯暖茶真係舒服晒。呢間嘢非常大方，嘢食係任食嘅。呢個紅豆都幾正。有冇試過芝麻？但芝麻冇乜味咯，我覺得。我中意紅豆多啲。最好。成條街咧就有勁多嘢食啊，勁多嗰啲 souvenirs 賣啦。跟住我而家經過呢間咧就係賣 puff 嘅杏仁味嘅，唔知咩味？有少少杏仁味啊。嘛啲 cream 有啲杏仁味，我覺得麻麻地。我都覺得慢慢地。唔使試啊，唔使試啊。爸爸唔喺度整咗佢先，整到成都係。好 fresh 啊！你出邊個皮鹹鹹地啊？係啊，幾得意啊！好似咧鹹底衫嗰啲酸瓜味咯，好正啊！呢個推介大家買。食咗佢啊！好難食啊！爸爸同棵松樹影咯，嚟到另一個景點就係呢個白板塔啦，叮叮。而我爸爸咧覺得呢度最靚嘅嘢，竟然唔係呢個塔，究竟係啲咩咧？爸爸，你留意下呢棵松樹，哇，延伸到去尾嗰邊幾長。當然 Tina 都覺得個塔唔係好靚啦，佢覺得自己係最靚㗎。媽咪咧就覺得我最靚啦，因為佢影住我。依家落雨，個天咧勁灰，但係都唔係話好凍，因為咧我入邊着咗一件咧毛毛嘅衫啊。和服嘅話咧入邊咧加件厚啲嘅底，如果咪會凍親。我入邊咧都係着咗打底褲啊，因為我係勁驚凍咯。因為呢個毛毛嘅頸巾我先啱啱好，但係我其實我手腳都係有少少凍嘅。突發，我哋影相影到唔見咗屋企人。仲要係得我同 Tina 咧先有得上網咯，唔知佢哋識唔識咁樣一路沿住條路咁樣行咧？歡樂嘅時光又過得特別快啊！咁而家咧我哋係5點鐘咧就要還呢個和服啦，咁就已經翻到去間店嘅門前啦。下一站咧就嚟到美食街鮮豆丁啦，喺呢邊咧就感覺到好似穿越時空翻返去江戶時代嘅京都咁啊，咁好似尋到寶嘅感覺咯。因為呢度真係勁多嘢食啦，同埋咧全部鋪頭都係好細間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講緊6點鐘嘅時候嚟到啦。Tina 講咧佢9點幾10點嚟咧，好多鋪頭已經閂咗啦，所以大家咧記得咧要早少少過嚟啦。鋪頭都係好少，可能 serve 一 round 客之後咧佢哋就會閂㗎啦。琴日咧我哋嚟
嚟到呢度食燒肉啦，使上嚟咧每個人咧都係200幾蚊嘅啫。比起大阪嘅價錢咧，呢度係平少少啦，但係個質素咧都好高喎。棵柳樹啊，真係完全點綴咗成條街嘅感覺咯。最後咧，我哋睇用咗呢間小店咧，就係專食串燒嘅。串燒有唔同嘅種類，雞啦、牛啦、海鮮啦，甚至係蔬菜咧都有嘅。價錢咧都係圍繞300至400yen一串嘅。第一道蘑菇炒牛肉，佢啲汁咧個味比較濃啲啊，好鹹。係咩？好肥嘅啲雞，燒得好香㗎。豬肉卷菜啦，有啲秋葵佢呢個咧勁 juicy，一咬落去咧啲汁係咁飆晒出嚟啦，食到好靚氣。好彩佢有毛巾俾我哋啫。秋葵串味道咧唔會好濃啦。雞腎麻麻地，不過就夠熱啦，麻麻地好食咯。咁我哋嚟緊咧就會去南山咧，咁而家就要翻去咧拎行李轉酒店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呢個京都嘅 vlog 咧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喺京都有啲咩好食嘅嘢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咁遲啲咧再過嚟呢度試食㗎。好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類型嘅旅行片咧，又中意睇我哋屋企嘅互動嘅話，就記得 CLS 我 comment like share 呢條片，今日隔離嘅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